兄姊妹除咗冇生氣之外咧，仲有第三個嘅嗰個嘅特色，就係咧冇抵抗力啊，冇力去抗拒外來嘅事情發生。一個人死咗喺度，你將佢翻轉，佢就翻轉，係嘛？你將佢咧捲埋，咁佢咧就捲埋咁樣樣啊！你打佢，佢唔會避啊！你咧有嗰啲浪沖佢，有啲水浸佢啊，啲細菌咧入侵佢，佢都冇辦法去抵抗呢一切嚇。咁所以咧就一個信心已經死，彷彿已死嘅人咧啊，佢咧就完全相信咧就係我冇辦法抗拒環境啊，我冇咧嗰個努力嘅方向啊，人要將我點樣樣安排咧，我就點樣樣安排嗱，弟兄姊妹，當我哋信嗰個環境，我哋信外來嘅壓力，我哋信咧自己嗰個嘅軟弱嘅時候咧，我哋嗰個生活嘅方式就會同我哋所相信嘅嘢咧一致嚇。咁既然我就話咗我係唔得嘅，咁所以咧我就唔好咧去傻傻地去做啲嗰個嘅嘢啦我驚我咧可憐我貧窮我捱打係我咧係唔會有咧改變